呢個係星期三公開接見最常見嘅場景之一，教宗問候新人，夫婦二人專程嚟到呢度接受佢嘅祝福。好多人喺結婚唔到一個星期就已經前嚟向教宗問好，就好似呢對新婚夫婦，呢種體驗俾佢哋持久嘅印象。所以為我嚟講，咁好似非常特別。尤其是我哋好似5日之前先結咗婚啫，所以咁樣係一個幾好嘅體驗嚟㗎。非常超乎現實，能夠咁接近佢，確實係非常之好㗎，又好似非常特別。我只係想話俾你哋知，能夠擁有咁樣嘅祝福，確實係好特別。佢仲送咗俾我哋一啲玫瑰經念珠，我覺得呢個係我哋一個美好嘅祝福，因為我哋嘅婚姻生活先啱啱開始。除咗教宗嘅肖像外，佢哋仲獲贈咗玫瑰經念珠，佢哋保證會將佢放喺身邊。然而喺某啲情況，向教宗致意可能會帶俾佢哋更私人嘅紀念品。佢問我哋嚟自邊度啦，然後我哋請求佢祝福我哋，並且為我哋之前收到嘅作為禮物嘅一幅畫像簽名。我哋能夠獲得教宗聖父嘅祝福，尤其感到感恩。而呢個係一個叫人心情十分激動嘅時刻。呢個係一幅帶有簽名嘅畫像，從此之後佢哋將會懸掛喺新居嘅入口上方。同時佢哋希望有機會再次向教宗問好，但將會係佢哋嘅小朋友降生之後。如今兩對夫婦都已經回國，並將佢哋作為夫婦至今最美好嘅回憶同體驗帶返去，就係能夠獲得教宗嘅問候並接受佢嘅祝福。